上星期唔小心打爛咗部水機，唔知聖誕老人會唔會收到我呢個乖巧寶寶嘅小小願望呢？嘻嘻，一定係聖誕老人啦。係，你好，請問係咪福卡？呢度係黑啤宅急便啊！聖誕老人喺豐澤嗰度咧訂咗份聖誕禮物送俾你啊，麻煩你請你簽收一下，唔該。呼呼，媽咪冇呃人噶，原來乖巧寶寶真係會收到聖誕禮物噶。我想睇下聖誕老人送啲咩俾我先。哇，係 One is All 嘅寵物飲水機啊！佢採用咗304嘅不鏽鋼材質啦，比塑膠嘅更安全同埋更耐用噶。我已經忍唔住即刻搵嘢殺菌消毒啦，反正佢可以承受到高溫嘅。嘻嘻，等我揀翻個靚位嚟試一試先。呢個位置啱啱好啊！嗱，佢不鏽鋼呢，令到我個靚仔樣冇咁易有黑下巴，真係好啊！媽咪，佢紅色啊，點算啊？唔使擔心，佢話你聽冇水咋，加翻啲落去就得噶啦。媽咪，快啲帶我去豐澤啊！我想揀啲禮物俾我啲朋友仔啊！好啊，喺你啲罐罐嗰度扣啊！